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通嚟玩 Minecraft 啦。咁分仲喺度隨海都有啊名。我向你冇黑我。我點啊？嗰啲喪中一隻係人。之後呢，我專登唔打其他喪屍，就係打你。不嬲，我都係咁人賤噶啦！你吹啊！即係我死。你係養我養賤，你就識我。你第一日識我啊！你嗰隻屋企電話。我同你講嘢咩？我同觀眾講嘢，你吹啊！我有應你咩？黐線！你啱啱講字，仲未應我？識夠。我有係關鍵字有啊，有啊，關鍵字你講咗啦，喂，點爆我名啊？頂你！講通你啊嘛！邊個叫你爆我咁多啲名啊？我習慣咗嘛，我頂唔係我喐你個喐按喐。出嚟，隻抽喪屍，方便仔隻抽。嚟就關你啊！我同你講，打我笨。喂，佢個姓係關，名叫警察。你唔好同我 cut 咗呢段佢。咁好食，我可以 cut 咗佢。妖！咁就係我呢條片唔拍啫嘛。我放心拍得出嚟。哇！礦洞啊！礦洞啊！運動啊！人有喪屍啊！超喪屍好簡單啫嘛，你整個陷阱搞掂。你喺下邊嗰度整一啲即係掘兩格，咁啲咪跳唔到上嚟咯。係咯，啲 creeper 都係咁噶。不過蜘蛛我講啦。我而家先寫得個第一段咋。咁慢噶，佢你寫100個字都得啦。你寫100字都得噶。話唔得咬地底，唔行，好咬底。啊！唔好唔記得我喜旗華麗紅旗。喂！Fuck you！我爆粗。你蘇死！我知啫。唔係話你聽到啲嘢聲已經知道唔妥。之後拍我哋玩一個啊！諗住拍。拍硬！拍硬！喂，你搞掂未啊？快啲啊！你寫2行字咪得咯。2行，我寫1粒字好冇？哇！今天句號。做得好，老師一定俾100分你。黐線！以你為榮做最好。其實啲樹應該擺上邊先啱。啊，都唔好，我間屋企擺起喺上邊，係咯。我嗰個島仔幾好喎，其實。我稱你叫咩名呢？我知，仔仔定蛋蛋。叫我蛋蛋啊！蛋蛋，但係仔仔好聽啲喎，仔仔。個蛋蛋。仔仔。你叫我奇妙。食屎啊！叫我蛋蛋啊，唔係叫我 Mickey Mouse 都得㗎。唔係，叫你高遠得啩？叫你高遠。識50度陰影啦。哇！唔好啊！呢個鹹書嚟嘅喎。你有睇啊？我冇啊，我聽我家姐講。喺 Facebook 嗰度有啊，要錢啊！黑經。今日好變態啊！你睇咗啊？唔係啊，我睇一個一開波嗰個圖書嗰度有啲免費嘢噶嘛，有色情，真係有色情。嗰個叫格雷啊嚇。格雷。虐待狂。咩啊？除咗佢係虐待狂之外，佢都係強姦狂嚟㗎。
你食屎啦！你估我冇睇啊？我唔知點解嗰個女主角咁中意俾人 fit。唔係，因為咧佢係一個軟弱嘅女子嘛，你唔知咩？啊！我冇睇喎。屌你食屎啦！咁你就講。我就係睇咗個預告片咯，以為係嗰啲好笑嘅。原來係一個叫好 AA 嘅嘢。我睇咗嗰個谷阿莫啊嘛，之後家姐，之後我諗住點呢個嚟睇啊嘛，之後我話哇呢個唔好啦，睇嗰個睇嗰個。睇嗰個睇嗰個，點知俾一陷阱你睇係鹹。唔係啊，叫我唔好睇格雷的50度陰影，叫我睇